唉，終於釣到！哇，唉，幾陰濕啊條魚！整條絲鴨先。好嘢，一條絲鴨。啄咗好耐啊！我等咗佢幾耐都唔食啊！咦？我哋嗰條大閘勁喎，你頭先嗰條大閘。哇！咁細條都俾你釣到啊？咩嚟㗎？釘公啊？係咪釘公啊？好似係釘公嚟喎。啊，小 BB 啊！哇！係一扯入去啊！呢啲大嘢。哇！係呢啲大力下喎，呢條係咪銀咪嚟啊？哇，連咪嚟喎，好大餅啊，連咪。整條大連咪，真係好陰濕啊！你要小心啲控制佢先得要。你又釣到啊？沙鑽喎，坑鰭啊？係啊，坑鰭啊，小心啲啊！唔好掂到佢啊！啲坑鰭咧最慘，哇！你唔好揈過咁大力先得㗎，入不扣啊！你等我搞斷咗呢條先，你嗰條茄喱啡嚟。哇！甩晒輪。即係唔係有心釣，佢自己搶你啊！入咗條魚先。唉，都係飲一支先啊！費事俾佢，即係成日都，真係好大條喎！呢條連咪，幾好辣，幾好聚手嘅感覺啊！真係。唉，擺埋個毛巾落去，我攞一支嚟飲啊！有啲食梨喎，錯下又停咗。又嚟，係中咗，哇！又一條大連咪，又一條大連咪。
哇！一食即拉啊，真係呢個咩嚟？又係蓮米啊！哇！今日啲蓮米咁大咬嘅，好又一條。拉乾啊！拉咁，拉收咗又嚟啊！我呢度都好多蓮米啊，好扯啊啲蓮米。嗰度有暗礁啊，有啲魚聚喺度啊。又嚟啦，又拉乾啦。啊！呢條唔係蓮米喎，係銀米喎。定先，係啦，銀米。啊！終於釣到銀米啊，唔係蓮米啊！唔使甩輪，甩到黐晒線啊！嗰啲蓮米咧，一揸佢就甩晒輪啊！哇！仲有呢條好似大啲喎。哇！超大蓮龜，好大條啊！哇！中咗喎！係又一條銀米，銀米、蓮米、梅花間竹。仲翻條大蓮米，我都甩咗條啊！啱啱佢試得好犀利㗎，你識搞㗎啦！俾條毛巾你包住咧，包住毛巾嚟解。你唔包住佢跳咗周圍跳㗎佢，你咁樣解咗佢，因為你揾個鉗實佢啦。
你一甩鈎佢就咁就跌翻落海啊，係咪？你嗰盒蟲冇晒未啊？哇！食咗喺度唔喐喎，賤人啊！要拉佢先走喎。哇！好大餅喎，呢餅南魚嚟喎，好似係黑沙嚟喎。食咗唔喐，哇！呢條好大餅喎，呢條獅鴨喎，好嘢，煮咗條大獅鴨。哇！正到喎，扯咗幾耐，同佢周旋咗幾耐啊！掹，係啊，真係有啲大餅啊！哇！入晒扣啊，出晒血啊！食咗之後咧，佢唔拉啊，就咁停留咗喺度啊！咁我睇下，喂咩事啊？咁樣食啄完之後冇扯嘅，跟住咧慢慢收下，好似有啲阻力咁樣喎，好似有嘢棘住喎，咁一抽啊即刻發癲啊！哎，俾個有冇啄啊？好彩唔係坑鰭啫，這條連咪一嘢扯落嚟，停喺度嘛，等佢慢慢自己食噶嘛。中啦啩，坑鰭啊！唉，今日你中咁多坑鰭咩喂？影張相話俾人哋聽，話你成日中坑鰭先。我放大佢嗰個，搞掂。